台叔個收音機可唔可以收細少少聲，少少？再細啲我聽唔到㗎咯。我唱俾你聽。你唱，好嘢喎！我哋想落街冇錢揾，你有錢買麵包。杯飛鳳我都知我唱歌係唔好聽噶啦，但點解我要厚住面皮都要唱呢？就係因為要氹下財仔哥去修補個雀籠俾我哋睇下。我只在乎你，得唔得？得，我只在乎你啊！有啲叫我財仔嘅。咩？咁係點解會有呢個名嘅？我細路嗰陣時過嚟叫我財仔噶嘛。即係財仔大咗就變咗財哥啦。我啲疏陀嘅阿妹啊，仲加多個字嘅財仔哥。財仔哥喺雀仔街真係好威水噶。間鋪頭你哋識唔識㗎？我起碼都識咗90%啦。有陣時真係好驕傲㗎。點解咧？出到去啊，禮拜啊，好雀友企晒喺嗰度。好見到我，一路行一路傾偈啊，好似皇帝捉蟲咁樣嘅，幾開心啊！除咗同大家好熟會傾偈打招呼之外，財仔哥仲不時會喺鋪頭入邊上演黐手。好啦，大家都好過啲啊，真係請你飲茶。嗱，其實佢哋唔係打交，只係一個好想俾錢，另外一個就唔肯收錢。好，唔該你啊。財仔哥係全港唯一嘅整雀籠師傅，13歲就開始入行。起初佢就同舅父學習，後尾做籠大師卓康見到佢好有天分，所以就收佢為徒啦。我啲雀籠爛咗足先，想問佢。我知道佢師傅係名家嚟㗎嘛，而家係成日佢一個喺雀仔街，佢又專係維修啲雀籠㗎。入咗行幾耐啊65年。65年啊66年嚟緊啊！咁但係想問下你點解最初會想入呢一行嘅？第一，我中意養雀仔、整雀籠；第二，我舅父係做呢行；第三咧，我細個嗰陣時咧學呢行咧冇人學嘅，多數學咩打金、鬥木、飛髮、泥水，多數做嗰啲機器。即係5樣嘢人都學，呢樣嘢冇人提嘅，我就另外一種心腸。但係啲師傅死晒咧，就冇人做嘅。以前香港人就好中意朝頭早去茶樓玩雀，嘆下茶，聽下雀仔唱下歌，咁就一日噶啦。 7幾年、8幾年、9幾年啫喎。哦，係。點解嘅？嗰陣時啲人係好中意玩雀仔啊！第一咁就係就腳嘅，朗豪坊未拆啊。嗰陣時一上地鐵就到啊。就到雀仔街啦。第二咧，嗰陣時唔會話管制話拎雀籠唔准搭車啊嘛。哦。而家唔係啊嘛，如果政府就管制又話唔俾搭車，又話成日又話禽流感啊咁啊嘛。最初旺角嘅上海街有一間奇香茶樓，係唔少雀友聚腳嘅地方。有咁多人聚集，自然吸引咗唔少嘅商販。後尾奇香茶樓執咗啦，商販都見到冇晒茶客，就轉移去到康樂街。全盛時期有接近80幾間商鋪，直到1997年，因為重建計劃，雀仔街嘅商販就搬去近花墟道嘅一帶，即係而家嘅園圃街雀鳥花園。完成嘅呢個。有冇個可以示範維修俾我哋睇？有啊，我而家揾緊啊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！你今日好彩啊，睇到喎，整籠咋？如果唔係我油籠，你冇嘢睇㗎啦。係啊。我啲徒弟啲人叫我咁做啊。嚇！真係㗎？係啊。咁我哋咪好有幸咯。係啊。其實做雀籠呢行又唔算叫揾到咩大錢。啱入行嘅財仔哥就冇乜名氣啦。
收入都唔太理想，中間曾經轉行做過廣告、化妝品 sales、貼街招等等。後尾因為放唔低雀籠，喺31歲嘅時候出嚟自立門戶，直到而家差唔多50年啦。而家主要咧就係做啲修補雀籠嘅工作。哇，好多工具喎！係啊，唔止啊，而家一半啫，仲有好多啊！我呢啲刀啊，而家冇得賣嘅，我嗰個師傅同我做嘅。好勁啊！呢個器材，啊，即係揀翻對應嘅窿仔，咁唔樣就係拉。由大拉到細啊，而家即係要慢慢未啱拉啊，㗎，係啊。而家一口氣拉唔到嘅。哦。財仔哥拉一條竹絲，來來回回都用咗幾十分鐘。雖然工序就唔算多，但係全部都要慢慢咁樣做，唔可以心急。呢一次修補4條竹絲就要用上2個幾鐘啊！好多坊間有啲，譬如用嗰啲機器整噶嘛。係啊有部分機器咧就做得，但係咧如果做靚籠咧就機器冇咁好。係點解嘅咧？唔同手工做裏邊有秘訣嘅，機械係代替唔到嘅。有2樣嘢係機械代替得到嘅啫，轉窿同埋拉竹絲同埋屈啲圈可以落機械得。但係夾個圈啊整嘢咧，始終如果藝術嚟講咧，就要人手做好。咁樣要游幾耐啊？差唔多近色咯。即係唔使話游幾多次嘅。冇規定嘅。咩嚟㗎？呢個火水燈，我靠佢食糊啊！做咩？啊，睇住啦，睇住好。都幾廿年，係咪開鋪到而家啦？都換過爛咗啊嘛，嗰陣時有得賣啊，而家冇得賣啊。而家爛咗個辛苦，所以我唔借俾人。有冇試過用其他整啊？唔得啊！過犀利咧就係有啲火，冇火又唔得，風筒都得㗎，可以㗎，但係寧願俾佢直翻㗎。啊，不如之後咪啱咯。而家係咪得翻你會修補到㗎咋？有啲人都可以收得，但係即係你做翻人哋嘅工作咧，你嘅技巧就要訓練過㗎啦，唔係話佢做唔到，即係做唔翻人哋上手嘅本身個籠嘅師傅嘅神髓。哦。如果將自己嘅工藝擺落人哋嗰度唔同人哋嘅，即係做唔到嘢咯。就變咗格格不入啦。係啊嚇，做啊做到係嘛，做出嚟原來唔襟睇嘅，即係仲未能夠完美啊嘛。所以我自己要求高。我憑肉眼我都分唔出喎。分唔出嚟啊！係啊。財仔哥話以前係靠修補雀籠嚟賺錢嘅，但係做咗咁耐，修補1條竹絲只係成為50蚊，整4條即係200蚊啦。咁唔係整雀籠先可以賣貴啲，賺多啲錢咩？但係整一個籠可以，你賣最貴係賣幾多錢？冇規定嘅嗰陣時訂做啫，嗰陣好平嘅，我哋做籠嗰陣時，幾百蚊做個籠。會唔會賣幾萬蚊一個？大日就唔知，啲人炒高咗㗎嘛。好話唔好聽，我第一死咗嘅時間，佢哋炒貴咗㗎啦。藝術家啲嘢啊，唔死唔值錢嘅。大日值錢咧，唔係自己值錢，佢哋炒嗰啲炒高咗值錢。咁如果而家有人話想揾你出山再整一個籠，你肯唔肯整㗎？唔敢接，唔敢接。唔知自己幾時做戲俾人。佢話唔緊要咧。嚇？佢話唔緊要，你唔知啊，接咗人做咧，壓力大嘅。即係囉囉攣個心。一見到嗰個人咧，你做唔到俾人哋，所以我唔接籠做就係咁樣。
唔係話弦片聲啊，我壓力大啊。雖然財仔哥而家已經冇整雀籠啦，但係佢都拎出佢嘅得意之作嚟同我哋開心 share 一下。我做啦，呢個係我做啊。哦，係咪未見過咁嘅籠啊你啊？未見過啊，真係。做起咗2、3年。好似生日蛋糕咁喎。我自己設計嘅。好得意喎。全香港得一個啫，係嘛？嗱咁樣做嘅，幾層嘅，裏邊又通窿喎，呢度仲要，成個籠由頭到尾啊！一拍竹嚟，慢慢一路做噶嘛，轉窿啊咁噶嘛。呢個你唔捨得賣嘅。係啊，嗱，係嘛？咁你可唔可以分享啲秘訣㗎？咁其實最特別喺邊個位啊？3個圈唔同大細，咁你機械咧就唔得啦。如果譬如我哋後生一輩可以點樣學識欣賞呢件事啊？成個籠啊構造睇佢，好似呢啲咁啊唔靚啊，呢度咁樣嘅，唔得直嘅，係啊。即係要直先靚。直度啊，膊呢個膊唔靚嘅，呢個膊縮膊啊。有人話財仔哥係香港最後嘅雀籠師，但係其實仲有好多人想同財仔哥去學嘢㗎。最近呢，財仔哥就收咗幾個徒弟啦。有幾多人揾你啊？嚇？有幾多？5個。5個。佢肯學咧，我都想呢種工藝傳授啦。嗱，呢度拜師俾佢嘅利是啊！啊，幾個女仔啊？女仔學我翻嚟教。點解啊？好少女仔中意做雀籠。雀籠。第二咧，呢行啊冇女仔雀籠。佢哋將會成為首名同第2名噶咯。係啊。冇諗住退休。點解嘅？中意出嚟有嘢做，有朋友傾偈啊！喺屋企好悶。第二又揾到人錢啊，即係揾到自己使用，唔使做伸手牌啊！咁我有能力，點解自己唔做，唔揾下錢？時間嘅關係咧，阿財仔哥咧就行開咗。咁呢度拎咗個擋膠。係啦，呢度頓時咧變咗做諗記，係諗記。我坐翻喺度先，坐下陣先。等到我係唔識整嘅，我都唔夠膽喺度做任何嘢，我都係淨係夠膽坐喺度啫。呢度每樣嘢都好似好有歷史，都係坐翻呢個位比較安樂啲。係有重量。係啊，嗰個位好有重量，真係唔得掂。多謝你睇米子啊！記得 comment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